多啲出去行下。你如果喺佛山嘅話，你成日去嶺南天地啊，去啲乜創產，我大把學員，我啲學員都會加你嘅。如果你係唔差嘅話，冇可能嘅。跟住你一開頭你問點樣去擺低，其實不論男女，你話擺低即係擺低你嘅前男友或者前女友咁樣。當然網絡上好多人教你乜方法，即係溝過第二個，或者係叫你去完全投入工作啊，叫你冇諗啊，我覺得都係作用唔係好大。你反而因為你想去擺脫佢而去做嗰樣嘢，反而會更加增加你嘅沉沒成本，最後係冇任何捷徑嘅，就係捱過去。講真嘅，就係捱過去噶啦，冇乜技巧嘅。你就真係接受一個咁嘅現實，就係捱過去。唔好去揾佢，佢揾你，你都冇理佢。明白。自然就好快嘅，其實一個禮拜、2個禮拜都冇乜嘢啦。當然期間你可以去專注你嘅工作啦。如果你自己有份工做嘅話，特別係我哋男人嘅話。我哋男人好多網友過嚟問我點樣去擺低條女。如果呢個男人本身佢係創業嘅，自己有事業嘅，係好快嘅。你打工嘅反而係難啲。你自己打份牛工咁，你每日朝9晚6咁樣去上班，一收工你又好得閒啦，就係 emo 啦，就開始去掛住佢。但係如果係你自己創業嘅話，你嘅時間根本唔夠用，唔得閒去 emo，唔得閒去諗佢，就係咁樣。明白。就係咁樣咯。明白。仲有冇其他問題？冇咩問題啊，但係我其實今年即係呢一排嘅狀態比前一排狀態好太多。前排我真係 emo 咗，真係病咗，但係後期可能呢段時間工作又比較忙吧，我又覺得我過得比之前好好多，咁就好好多咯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就應該係今個月頭嘅有一個網友，佢都有過嚟諮詢我。佢係點樣啊？你知唔知？佢同埋一條女喺順德嘅嗰個網友，大家拍拖，跟住佢搞大咗條女個肚，佢好中意嗰條女，但係條女因為某種客觀嘅因素唔能夠同佢結婚。嗰條女喺廣州花都嗰邊買咗棟樓，自己供緊，一個月要供5000蚊嘅房貸，供5000。跟住個網友自己就揾一個月揾5、6千咁。之前我喺直播間講過，條女係覺得完全跟你將個胎生出嚟，跟你嘅一啲即係之後嘅生活完全係一地雞毛嘅，完全唔係一條正常人嘅可以行到嘅路線。跟住，但係個網友好唔捨得嗰條女，佢好中意條女，又好想順理成章咁樣奉子成婚。後尾條女就係偷偷地去打咗佢。個網友幾傷啊！你可以想象幾咁傷。後尾我就係咁樣去鬧佢。嗰個網友本身佢係開間細公司嘅，後尾就去做嘢，果然係收入有一個好大嘅提升。跟住真係咁樣好快行出嚟。而家應該10日都唔夠，佢已經冇提呢一件事啦。反正男人嘅話係好快行出，特別係你係做事業嘅，好快行出嚟嘅。好嘅。你作為女人，你本身你係被動啲，你多啲出去行下，我覺得都唔難啊。係啊。你一般週末你多啲去嗰啲乜嘢嶺南天地逛下。我好多學員喺嗰邊搭訕，不過當然你睇唔睇得上佢哋就唔知啦。好啊。OK 冇問題。OK，thank you。拜拜。好。拜。仲有一個要連麥。Hello。你好。我之前都係識咗23年吧，23年年底識咗一條女，即係佢做夜場嘅嗰種女仔啊。即係嗰種技師嗰種女仔啊。又搭車。係，反正
嘈過幾次啦，反正同佢真正一齊應該差唔多1年幾啦吧，23年年底到今年3月份吧，3月份，然之後徹底玩完就咁。點玩完法？即係佢話我有時比較情緒化，即係一嘈交就鬧佢，咩説話都講得出口，就咁鬧佢。佢都有原諒過我幾次，但係最後今年時呢次真係徹底玩完啦，就係咁。咁而家你想問乜嘢？即係你覺得呢種女仔佢會唔會真心中意我？即係比如大家都有1年幾嘅感情。佢幾多歲？你幾多歲？我96，佢91。我覺得唔會真心中意你咯。跟住過去1年幾，佢一定喺你身上爆咗你唔少金幣啊嘛！你使咗唔少錢係咪？啱開始佢冇主動問我攞錢，後尾差唔多有1年左右，然之後佢話我經常去嗰啲地方玩，即係唔捨得喺佢身上使錢，就咁講。後尾我屌翻佢轉頭，我話你都唔承認係我女朋友，我點解俾錢你使啊？我咁講佢，即係佢同我一齊嗰時，即係打過好多次 N 次啦。即係佢同我一齊嗰時，佢仲有個男嘅，未同嗰隻男嘅分手嘅。即係我感覺我自己係嗰種備胎嘛。咁你同佢喺埋一齊拍拖1年幾時間？即係期間佢仲有冇去幫人揼骨啊？有冇上班啊？佢有正常上班嘅。有一次上年時我同佢去廣州玩，上半夜同佢去廣州玩，佢下半夜轉頭翻公司，佢同我講上班，轉頭然之後去揾同佢未分手嗰隻男嘅，仲搞埋一齊。唉，呢種咁嘅女人。呢個首先我同你講，呢啲係正常。喺嗰啲女人即係做幫人揼骨嘅技師，其實呢啲同埋外圍女係冇乜差別，基本上已經係爛到透晒㗎啦。點解佢可以同你搞埋一齊？包括點解佢同你喺埋一齊期間，嗰個男嘅要見嗰條女，條女就即刻去見佢。點解？因為有翁錢俾佢㗎嘛。嗰啲女就係眼裏只有錢，只係睇錢嘅。包括即係我再延伸下，就係點解呢2年講啲乜嘢撈女啊？早嗰1-2年嗰啲乜嘢曲大女人嗰啲咁多女受咗，包括而家嘅嗰個乜嘢 Eddie 哥啊，我唔知你哋有冇查到？即係佢直播間入邊嗰啲女係完全係將外圍女做外圍嘅，難聽講句做雞嘅哥哥嗰啲，將嗰套嘢一手交錢一手交肉體，將嗰套嘢係帶入到正常嘅拍拖戀愛關係當中嘅。所以男人咁憎撈女就係呢個原因。包括你嗰條女，佢本身係做技師，佢本身係做呢啲嘢，佢就係睇錢。跟住佢年紀仲大過你，佢梗係會現實好多過你㗎啦。不過佢都有公開過我嘅。上年時過冬嗰時，同埋佢同佢阿媽同埋個細佬一齊食過飯。你話唔係真心中意，不過起碼都有少少中意㗎。唔係佢點解會同我打？會有啲感情嘅，但係你最終唔喺佢身上有大付出，自然就會行唔到落去㗎啦。佢呢個年紀係冇結過婚嘅。結咗㗎，離咗㗎啦，有細佬哥㗎啦。咁你溝佢托柒咩？我都係嗰時冇溝到女啊嘛，咁諗住揾下呢種都係玩下咁。咁後尾自己覺得自己太上頭啦，真係。你選擇太少，你先會上頭嘅。係啊。如果你過去1年幾冇喺佢身上使乜錢，我覺得你係執到嘅，你係賺咗嘅。你幫佢。
都有嘅，都有俾過幾千蚊佢嘅，應該都有六七千蚊左右㗎，都有。幾千蚊唔算係。算少㗎啦，如果係1年幾嘅話，使幾千蚊算少㗎啦。係都，我覺得我自己都唔蝕底啊，起碼都打啤都打過 N 次啦。係啊，你冇蝕底。後尾，然之後近排前兩日打電話俾佢，覺得有，跟住個心仲有啲掛住佢，然之後打個電話俾我嘅，問佢最近覺得點啊？佢話又識咗第二個男嘅啦。其實同你拍拖期間有其他男人都，即係有其他男人揼完骨叫佢要唔要出去邊度，佢即係當然都有好多咁樣嘅男人嘅，係本身你自己呃你自己啫嘛。本身呢啲你就唔應該揾技師，唔應該諗住同技師去談戀愛，你根本唔現實㗎。佢呢一頭同你瞓一晚，瞓醒第二朝去上班就同其他男人去幫人，咪就係咯。不過即係老實講啊，包括我喺佢公司嗰度，我哋直接喺佢公司度都有搞過。你諗下呢種咁嘅女嘅，佢同得我搞，絕對會同得第二個男嘅搞啦。係，本身就係一篤屎嚟嘅，難聽講句，本身一篤屎。但我不過你覺得我應該依家咁樣，應該唔會冇必要再聯繫佢啦。梗係冇必要啦！你呢一世如果係諗住玩下嘅，你係冇乜長期諗住結婚打算嘅，係成世都係玩嘅。你咪得閒，你咪去引佢，佢中意錢嘅，你話俾錢你啊，轉個520俾佢，咁咪又約出嚟又搞咯。不過我覺得都冇乜必要啦，即係反正都算啦。就好似今年市，即係我屋企有啲事啦，我話問佢借啲錢，佢話冇。有閪可能佢借錢多閪魚。係啊，咁今年市1月份我都有前後都有轉咗3000零蚊俾佢。我話你借俾翻一半錢我都唔得，佢話我同你瞓唔使錢嘅，你白嫖啊！佢居然講啲咁嘅説話，然之後我直接屌佢，我話你同做雞有乜分別啊？我話你等於半隻雞啫。咁你本身你就去叫雞㗎啦，你本身你就係啦。我覺得你兩個都係，兩個人都唔道德嘅。佢即係有一次同佢傾偈，傾下佢有同我講，佢話同佢未分手嗰隻男嘅，同嗰隻男嘅，佢話問嗰隻男嘅借5000蚊，人哋唔屌佢，借5000蚊，佢話等佢結婚，佢話唔屌佢，佢話三觀不合啊，佢話三觀不合啊，笑死我！唔借錢唔借5000蚊就係三觀不合，借咗就係三觀合係嘛？係啊，佢話佢然之後佢仲戇居居咁講，佢話佢同嗰隻男嘅都有1年幾感情嘅，佢話我同你瞓咗一年幾5000蚊都唔值啊！佢咁講嘅，真係爛透啦。冇用嘅。最後就係金錢交易嘅啫。係，不過佢又唔會話主動問我攞錢，只不過係我自己太上頭，好似今年而家你同佢呢段關係斷咗，咪就係因為錢咯。係啊。咁咪就係點會唔攞錢？好多女佢唔會直接伸手問你攞，但係佢會暗示你。係。你自己識唔識做？你唔識做，呢段關係必然會斷，就係咁樣。基本上都係咁樣嘅。係啊，有一次有8成9成嘅關係都係咁樣嘅，你信唔信啊？係啊，有一次同佢去創產行街，佢話我同事啊個男朋友又送一條頸鏈俾佢啊，幾千蚊啊！佢總同我講話，我冇屌佢。咁你真係唔識做啦，即係你冇所謂喺條女角度，你冇付出意識啦。我點解要付出啊？我諗住就係白嫖佢嘅啫喎。咁你白嫖，咁你而家就白嫖咗1年幾，都算你叻㗎啦嚇。唉，不過你話齋又一年幾前頭啊6、7千蚊都算可以啊，都唔算話太大怨種嗰種。唔算。好多人拍幾個月拖使幾皮嘢，好平常啊。咁咪咯，
好似不過佢又唔會話休息嗰時肯使時間喺我身上，但係嗰隻男嘅佢唔使錢，叫佢出去佢都去嘅，佢呢種咁嘅女嘅我真係。唉，冇必要分析啊！你呢一條女本身垃圾嚟嘅，本身已經爛透晒啦。你仲分析？你仲諗住用情感、用愛情呢一個框架去分析佢？你本身多閪餘嘅，佢都冇呢啲嘢。哦，即係佢依家拍緊呢個男嘅。前兩日我同佢傾電話，我話你有冇打算？我話你打唔打算同佢結婚啊？佢然之後佢話，經常去呢種場所嘅男嘅唔適合結婚，即係當自己上菜咁喎。呢條女其實佢自己都唔會諗住結婚嘅。如果佢結婚嘅話，有好嘅男人，有一定條件嘅男人都唔會揀啲條咁嘅女結婚嘅。91年嘅，35歲嘅，有個仲要拖住個便宜仔嘅，多閪餘，有邊個男人會揀佢？係佢咁之前我同佢瞓嗰時，佢同我講，佢話係佢前夫出軌，佢話佢前夫同第啲女去爆房，俾佢睇到啲手機啲開房記錄俾佢睇到。我覺得多數唔係，呢啲都係呃鳩你嘅。多數嘅問題都係離婚，都係女人自己去做作，自己搞出嚟嘅。根據我嘅經驗，基本上都係女人自己搞出嚟嘅，一般唔會男人。你咁講我都覺得係應該係佢問題。佢仲話佢之前有個男嘅同個男嘅大佢一輪，個仔都讀緊中學啦。佢話人哋唔帶佢翻屋企，佢話唔係得同佢結婚啊！佢咁講。你接觸女人多咗，特別係呢啲咁嘅大齡剩女啊，呢啲大齡女人啊，你就會發現女人把口一句真話都冇，係一句都冇啊，半句都冇啊，一個標點符號都唔能夠信佢啊。你要自己分析，佢講嘅任何嘢都唔信，你自己去觀察佢呢個人，佢嘅一舉一動，佢講嘅説話同埋佢嘅實際行動，冇可能嘅。佢去做得技師唔係善男信女嚇，難到透晒㗎啦嚇。或者即係覺得都難到透晒，好似你諗下，我第一次識佢嗰時已經上咗㗎啦。即係我23年年底嗰時第一次識佢嗰時，即係當時一齊飲酒，大家飲到差唔多咁上下。然之後我哋話換個，然之後我話不如你幫我揼下骨啦。即係佢就揼骨同沐足 K 歌係一樣嘅，即係你加1個鐘就可以上3樓，佢就有3層啊嘛，就咁咯。你又係專食屎嘅，專門係揀啲咁嘅，係真係唔值得分析嚟啦。好似可以分析一隻雞有乜好分析咧？我係建議你斷咗就斷咗，你揾個正經嘅拍拖嚇。要結婚要拍拖，揾個正經嘅嚇。好。OK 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好焗啊！戴住個耳機。一啲都唔留情面，你哋仲諗住留情面係因為你哋俾人害得仲唔夠慘，你知唔知啊？同埋頭先我喺出邊同埋啲網友搭訕啊，我搭訕一條女啊，條女好正啊，有成1.7米高啊，好後生，應該係23、24歲。跟住佢隔離有2個人，一男一女，唔知係咪佢老豆老母，但係睇起身就唔似。佢老豆老母應該冇咁後生，應該係佢啲親戚。個男嘅應該係我估係35到40歲之間，條女應該係23到25歲之間。如果個男嘅係佢老豆又唔似，你知唔知當時嗰種火藥味有幾咁濃啊？當時嗰陣糯味啊，我爭啲啊就同佢起咗衝突㗎啦。
即係三個人喺佢3個人喺嗰度企住啊嘛，我上去同條女講幾句説話，後尾我話加微信咁樣，其實條女係好開心㗎，條女係好撚開心，跟住佢隔離仲有個女人㗎嘛，同埋個男嘅唔知係咪夫妻，我而家個暫且當嗰個男同埋女係佢條女嘅父母啦嚇，即係佢嘅老母，條女嘅老母，條女好開心，條女嘅老母都好開心，一聽到我話加微信，佢好開心，揞住個嘴笑嘅。跟住個男嘅就衝出嚟，所謂俗稱嘅黨屌啦，就俗稱即係喺度棒打鴛鴦啦咁樣。佢問我加微信做乜嘢？我話咁啊加微信咪做個朋友咯，咁樣咪做個。佢係好即係好有敵意咁樣問我，你加微信做乜嘢？但係條女同埋佢老母都好友善嘅。佢問我你加微信做乜嘢？我話咁。加嚟做個朋友咯咁樣，跟住佢問咁加做朋友做咩要做朋友咁樣？我話咁大家有緣見面咁咪做個朋友有乜問題咧？跟住佢話你係全世界到處咁樣去加人做朋友啊咁樣。我話咁我加人做朋友有乜問題咧？我有問你咩咁樣？咁大家有眼緣咁啊加個微信，跟住佢話。你覺得有眼緣，條女佢對你有冇眼緣？跟住我話，我問佢，我有冇問你啊？關你閪事啊咁樣，爭啲就同佢起咗衝突㗎啦。model 唔係 model， 係今晚頭先嘅嗰個男人係好撚柒矮嘅。係練到啲肌肉一嚿二嚿啊，好橫嘅，賤肉橫生啊！條女其實係想加我嘅喎，我話加微信，條女係想加，後尾講到最後我就話，佢話你全世界到處咁樣加朋友，我話有乜問題咧？有乜問題啊？我加佢，我有加你，我有問過你咩咁樣？我睇條女方唔方便咯，佢要加就加咯，唔加咪算數咯咁樣，就係咁樣。咁後尾條女佢梗係見到嗰隻咁嘅死老坑，佢就唔方便加我啦。我話咁樣加唔加？唔方便加咁就算咯。後尾又走咗。唔知係咪佢老豆？佢老豆應該又冇咁後生，不過應該都似係佢老豆。唔係佢老豆嘅話，佢唔會咁直接幫條女去拒絕咗我，係咪先？如果係嘈交嘅話，佢嘈唔過我，喐喺嗰度就喺嶺南天地負一層嗰個電梯嗰度，負一係最多人噶嘛，嶺南站啊，唔係嶺南天地，嶺南站商場負一層，因為負一層係有地鐵口上嚟好多人噶嘛。翻白啊，後尾冇加。請你一定記得好好照顧自己，有個傻瓜永遠愛你。即使今生做不了合法夫妻，你是我此生最愛的人，明知沒有結果，依然深愛着你，心痛卻又無能為力。謝謝我們